大家好啊，又係我啊，退休在灣區阿 Ben 啊。咁阿 Ben 咧，今期咧又為大家有冇一個咧合適我哋香港嘅朋友仔啦、街坊啦，翻嚟大灣區咧退休度假嘅筍盤咧，就係我哋鏡頭望過去嘅金帝世紀城啊。咁呢個金帝世紀城咧出咗名咧係我哋坦洲嘅真豪宅啊。咁話佢豪宅咧，咁呢個嘢我哋後面先講咧。咁首先咧，啱啱我哋香港朋友仔過嚟退休養老咧，首先咧就係睇翻佢樓下嘅商業配套啦。咁我哋依家咧就位於佢樓下嘅一個七村市場啦，大家可以望到周邊嘅商業氛圍咧係非常之唔錯嘅嚇。你冇話你開即係冇開唔到嘅店鋪，只係話你諗唔到嘅店鋪。依家呢個店鋪已經有盡有嘅。咁我依家所在咧就係個七村市場嘅位置咧。咁步行翻我哋嘅金帝世紀城咧，亦都係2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達啦。可以望到成呢個周邊嘅商業氛圍係非常之唔錯啦。咁平時如果係中意買餸煮飯嘅朋友仔咧，從個市區行過嚟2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嘅菜市場位置啦。咁我哋嘅菜市場咧，因為咧人比較多啦，我哋就唔入去。不過入邊嘅菜品咧，材料係應有盡有嘅，入邊你想買乜嘢都可以。咁肉類啦、禽類啦，包括我哋嘅海鮮產品類咧，亦都係非常之多啦，品類咧任君選擇啦。咁如果唔中意煮飯嘅朋友仔，亦都冇所謂，可以望到咧。我哋除咗一個普通嘅一個茶檔，類似我哋廣東嘅茶餐廳之外咧，仲有我哋好多嘅一種唔同嘅飲食啦。譬如我哋南昌嘅老鵝啦，中意食刺身嘅三文魚又好啊，包括對面仲有燒雞啦，有牛雜啦，又有我哋西北嘅牛肉湯啊、羊肉湯又好啦，包括咧好多嘅各種美食咧，亦都可以喺我哋呢個七村市場去享受到嘅。咁平時咧，如果係中意行路嘅朋友仔，行路過嚟2分鐘；如果中意即係唔中意行嘅朋友仔，揸車過嚟即係1分鐘唔使就可以到達啦。咁除咗呢啲普通嘅餐飲配套之外咧，咁仲有咩咧？仲有我哋日常一啲需求咧，比如剪頭髮啦，我哋可以望到樓下呢度咧就集合咗超過3到4間嘅一個剪頭髮嘅地方啦。價錢亦都好平喎，30零蚊洗剪吹啦，搞掂晒，幫佢做埋個做完都仲得。咁同埋咧樓下咧仲有啲電器鋪啦，如果平時差啲咁嘅咩電器情況下，亦都可以喺樓下購買嘅。咁對面咧就有手機維修嘅情況，咁如果手機壞咗咧，亦都可以落到啲七村市場直接維修嘅，真係非常之方便喺呢邊生活，完全唔使擔心你喺樓下滿足唔到你任何一個生活需求啦。咁如果依家咧時間咧係5點鐘，如果再夜少少咧，我都唔會喺呢度拍攝，因為點解啊？樓下呢度咧會做咗一排嘅步行美食街啊，因為日常咧嚟講咧會開好多嘅一個攤販位置啦，會喺度超級多嘅啲咁嘅攤販美食啦，你可以喺呢度享受到嘅。平時中意食一啲零食嘅朋友仔咧，亦都係唔錯嘅選擇啊。咁至於除咗我哋日常剪頭髮呢啲需求咧，如果係想更加舒服情況下，亦都可以喺樓下揼下骨，因為咧呢邊嘅揼骨場所亦都非常之多，可以望到咧揼骨場所起碼超過10間啊喺呢度。因為咧成個坦洲咧大部分咧，亦都係我哋一個澳門朋友仔，亦或者係澳門嘅勞工朋友咧喺呢邊居住嘅，所以可以感受到呢一邊嘅消費範圍真係非常之多啦。咁同埋咧，我哋嘅口味嚟講，亦都係比較接近嘅，因為好多嘅勞工啦，或者係我哋好多嘅澳門朋友仔咧，亦都係中意食清淡嘅嘢啦。所以話咧，呢邊咧嘅餐飲習慣亦都係比較符合嘅。咁除咗我哋周邊嘅美食之外咧，我哋遠少少有啲咩美食咧？咁如果有關注阿 Ben 早2期一個視頻咧，可以記得就會知道，其實成個坦洲咧真係我哋一個美食天堂嚟嘅。咁如果你真係想食一啲比較有特色嘅嘢，例如咧我哋個嗰個比較出名嘅嗰個叫咩咧？佛跳牆啦，可以去到我哋嘅合成農莊啦，食我哋嘅佛跳牆啦。中意食乳鴿咧，又可以去到我哋嘅鴿王莊喎。咁如果中意食我哋嘅水煮魚啦，或者各方面嘅美食咧，亦都係揸車5到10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到達啦。咁除咗食嘅嘢，有冇玩嘅嘢啊？當然有啦。我哋呢度咧一出去咧，即係經過我哋呢條路咧，去到前面個牌坊右轉咧，大約咧過一個紅綠燈嘅時間咧，就可以到我哋一個新物業商場啊！呢個新物業商場亦都係坦洲一個地標性建築啊！咁咧佢咧有麥當勞啊，或者一啲咁嘅大型嘅商場啦、購物超市，亦都係入面嘅。咁如果新物業呢個商場亦都滿足唔到你，冇所謂。仲有遠少少啦，我哋再遠少少嗰個一月城廣場咧，亦都係揸車8分鐘到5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到達啦。如果呢個商場都滿足唔到你，再往前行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華發商都購物中心啦。我相信如果咁多商場滿足唔到你嘅情況下咧，咁珠海咧會其他地方再合適你噶啦。咁同時咧，除咗呢個娛樂配套咧，你仲有啲咩配套咧？咁其實講真嘅，我哋呢一個坦洲位置咧有關注，因為前2期講過嘅，喺坦洲其實中珠同城嘅生活咧，你係完全可以享受到咧我哋珠海嘅一啲生活配套啦。比如我哋嘅醫院啦，我哋有南屏鎮醫院啦、南屏婦人醫院啦，或者我哋嘅上春醫院、前山醫院同埋我哋嘅
就算我哋哪怕我哋拱北嘅中西結合醫院嚟講咧，揸車亦都係15分鐘嘅時間就會到達，完全可以保障到我哋呢個人身嘅生命財產安全啊！咁同時候咧，我哋留呢個小區咧，佢係咧。位置亦都係成個坦克嘅中心啦，無論去到邊度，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啊！翻到我哋嘅香港位置咧，亦都有我哋港澳留巴車直達嘅。去香港咧，大概咧翻到荃灣、太子等地方咧，直達時間係1個鐘啦，佢係直達班車嘅。咁如果係直接去嗰個港珠大橋情況下，大約係15分鐘到20分鐘就可以到達啦。即使打的咧，個車費咧亦都唔超過20蚊啦。如果係翻澳門朋友仔咧，仲加近啦，車費咧15分鐘10蚊就可以到達啦。亦或者可以坐7蚊嘅紅巴咧，都可以到達。咁我依家咧右手邊咧就係有我呢一台咧港澳巴士咧，直達翻我哋嘅香港、太子、荃灣等地方嘅。依家咧就係可以發車噶啦。咁我哋呢個小區嘅交通咧，同埋佢配套咧，所有我哋都已經講晒啦。我哋話不囉嗦，直接去佢個小區入呢個花園同埋佢個睇下個戶型同埋物業先。咁 OK 啦，我哋依家咧已經嚟到呢個金帝世紀城嘅園林部分啦。咁首先我哋先講嗰個物業咧，因為依家望到啦，物業公司咧喺依家咧，就算咁凍嘅天時咧，佢都喺度加班加點咧處理翻我哋成個園林嘅一個小問題啦，佢都會處理好嘅。所以可想而知咧，成個物業係非常之負責啦。咁而且咧，我哋平時咧嚟呢個金帝世紀城嘅情況下咧，呢個物業公司咧都會問清楚我哋係過嚟做乜嘢嘅。呢個咧，我哋有一個同事亦都係住喺金帝世紀城，佢同我哋反映咧，平時咧叫外賣或者送快遞嘅情況下咧，物業咧都會打電話俾佢，問佢係咪有呢件咁嘅事，佢先會俾物業，即係先會俾翻我哋嘅外賣人員或者快遞小哥咧入我哋小區入面啦，咁可以保障到我哋一個業主嘅一個身體安全咯。咁同埋咧，我哋依家咧可以望望我哋地面啦，因為咧呢一個成個金帝世紀城嘅小區咧，佢依家已經係現樓交付嘅狀態啊，可以望到成個地面係非常之乾淨啊。咁同埋咧，小區咧已經交付咗，已經使用咗接近2到3年嘅時間啦，同埋我哋嘅花花草草咧可以感受到小區物業對佢哋嘅維護亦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嚇。平時後咧呢個小區咧保安咧見到人咧亦都會打招呼，招呼上面包括禮貌上面亦都係做得比較好。咁同時我哋講翻成個小區花園嘅設計啦，成個金帝世紀城咧，佢係以法式園林打造嘅，佔地咧大約係6萬個平方米啊。所以咧平時如果你食完飯散下步，真係攞嚟退休度假情況下咧，呢一個園林咧足夠你行一圈咧，時間都要超過咗30分鐘啦。咁同時後咧，金帝世紀城嘅呢一個小區咧，配備咗我哋嘅泳池啦。配備咗我哋成個坦洲唯二嘅一個網球場啦、羽毛球場啦、乒乓球場啦，同埋咧平時如果喺散步情況下遇到落雨情況下咧，亦都有我哋一個風雨連廊咧，可以俾到業主去避雨嘅。咁仲有嘅係咩咧？仲有嘅係咧，就係你比如好似我哋平時有啲垃圾啊，如果係中意養貓貓狗狗朋友仔咧，我哋亦都有配備翻一啲即係我哋嘅寵物處理器嘅一個處理個袋俾你咧，去執呢啲咁個係嘛自己嘅寵物嘅一啲排泄物嘅 OK 啦。咁同埋咧去睇翻我哋依家小區咧。嗰啲咁個泳池啊，各方面就天氣咁凍情況下咧，佢都唔會慳啲成本啊，所以貴係有貴佢嘅原因啦。依家我哋目前嘅管理費咧係3蚊雞一平方啊。咁同時仲有係咧，因為咧我哋金帝世紀城咧號稱咧成個坦洲嘅第一物業咧，咁大家都可以感受到呢邊咧嘅一個叫業主嘅素質，亦都係比較高啊。咁住喺度，你樓上樓下嘅業主咧素質高嘅情況下咧，亦都唔會有特別多嘅煩心事啦。咁好啦，我哋嘅金帝世紀城嘅花園咧，同我哋物業咧就介紹到呢一 part 為止。咁我哋即時上去睇睇佢嘅戶型同朝向先。咁我哋依家咧已經嚟到我哋呢個樓王嘅單位啦，係做2梯3戶嘅一個設計啊。咁啊門口咧呢一個位置咧都係全贈送俾你嘅。咁我哋今日咧就睇佢一個141平方嘅4房兩廳3衛雙套間設計一個戶型啦。咁入門口咧，首先咧就係有一個標準嘅子母門一個設計啦。咁白四方冇子母園，邊有配得上佢嘅 level 啦？係咪先？然之後入到門口咧，左手邊咧贈送你第一個房間。咁呢一個房間咧，其實你話做房間嚟講咧，就比較勉強啦。我個人認為咧，其實你做翻少少好似呢啲咁嘅收納空間啊，或者雜物間或者呢啲雜物室啊，會比較好少少啦。因為畢竟佢呢個戶型呢一個贈送空間咧，就算你放喺麻雀台都放唔到嘅，但係咧你可以放嚟雜物係唔錯嘅，唔錯一個選擇咯。咁接落嚟咧就係我哋飯廳同客廳連接嘅一個廳堂部分啦。
咁先睇我哋客廳啦，我哋客廳咧開間去到4.4米一個開間啊，畢竟142平方咧有4.4米嘅開間啦，我哋算係中規中矩嘅設計啦。但係咧呢個主露台咧，我好中意朝東南向嘅。咁大家都知啦，喺南方嚟講咧，買樓買南向嘅會員咧係最好嘅。咁而且咧佢係東南向嘅，咁日頭咧個採光咧係非常之舒服嘅，咁下午咧亦都唔會西曬喎呢個東南向。而且咧我哋露台部分望出去咧就係我哋一個泳池啦，同埋我哋外面嘅一個景觀啦。因為咧畢竟佢係樓王，佢係位於我哋成個小區嘅中間位置啦，所以咧佢唔會話俾外面嘅車輛去嘈到。但係喺同期咧，因為成個金帝嘅小區咧，佢係做錯開式嘅設計，所以咧佢都唔會話好大部分嘅遮擋嚇。咁同埋咧，我哋所有嘅門窗咧都係呢一個叫百利士嘅品牌，呢個品牌都係唔錯嘅。咁睇翻就係我哋依家所在呢個位置咧，就係陽台部分啦。咁發展商咧做咗一個封窗式嘅設計啦。咁其實咧封唔封窗係睇翻自己一個即係業主你哋自己一個選擇啦。咁成個陽台咧露台開間咧又去到差唔多1.7米係冇問題嘅。咁長度咧都有4，即係同我哋客廳個長度一樣啦，4.4米嘅長度。咁單單係呢一個陽台部分咧都贈送咗你超過咗6個平方啊，所以成個空間感係比較足嘅嚇。咁出翻嚟咧就係客廳同我哋嘅陽台出翻嚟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餐廳部分啦。咁餐廳部分咧會比翻我哋嘅客廳部分咧會短翻少少，大約我哋開間咧去到3.3米左右一個開間。咁佢呢個開間咧亦都係142平方嘅會員嚟講咧，佢唔算話特別即係特別好咯，但係咧都係可以接受到嘅。畢竟咧我哋呢一個凳咧佔嘅位置比較大嘅，咁如果係自己住嘅情況下咧，買翻張圓形台、長形台啊，咁你擺翻啲窄少少嘅凳咧，其實容納8到10個人就餐係冇乜壓力嘅咯。然之後咧，我哋呢一個餐廳連接咧就係我哋西北向嘅一個露台，因為依家真係冬天啦，我哋喺度即係企出嚟咧感受到真係好鬼凍。呢個就係西北向嘅問題，但係咧，因為呢個會係南北通嘅設計啦，所以咧，如果你冬天嘅情況下關咗呢個窗咧，下午咧都係有少少太陽會曬翻入嚟。但係除咗好似今日咁嘅天氣啦，完全陰天嘅情況下咧就冇辦法啦。但係咧，如果夏天嘅情況下，因為佢同我哋嘅主露台咧做成南北通嘅設計咧，所以佢都唔會話好凍啦。咁我個人建議咧，生活露台咧就設喺呢個部分，因為咧啱啱嗰部分咧發展商係將生活露台設咗喺我哋主陽台嗰度。但係咧，我個人建議都係到時候如果你買落嚟真係自己住嘅情況下咧，將你嘅生活陽台啦放翻喺我哋嘅西北向嘅露台會比較合適咯。咁我哋飯廳連翻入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部分，一個 U 字形一個廚房設計啦。咁呢個發展商咧，咁佢做到咧一排到頂嘅櫃，包括到時候呢個老闆牌嘅3件套咧都係贈送俾你嘅，包括到時候樓下呢啲咁嘅櫃咧都做嘅實例。不過佢呢個有一個細節就係咩咧？佢做咗一個食物垃圾處理器喎，呢個係好多好少樓盤可見到啊！碎骨機係啊，碎骨機好少樓盤可以見到嘅，而且咧佢上面寫就話壽命8到15年，經久耐用喎。係啊，咁呢個發展商咧，佢對呢個品牌咧，佢個即係信心都係比較足啊。同埋好似佢抽完呢啲上面都寫住咧，10年唔使拆洗，係唔會擔心嘅嚇。咁咧呢成個 U 字形嘅設計咧，咁當然啦，呢個 U 字形設計空間咧，佢除咗收納空間十足之外咧，咁同埋咧佢嗰個佈局亦都係比較合理嘅，我覺得。同埋呢個位置到時擺翻一個雙空門嘅雪櫃都係冇問題，呢個冰箱。同埋咧，我發現咧，佢呢一個即係呢一個發展商咧，佢將嗰個熱水器呢個位置咧就冇擺喺露台，就擺咗喺廚房呢一個隱藏空間入面啊。咁到時候咧，咁你個陽台咧景觀會更加好，即係個指示面會更加舒服咯，就唔會話顯得成間屋特別之特別啦。咁我哋睇完棟區咧，我哋睇翻佢嘅正區啦。咁其實呢一個會咧，我比較中意係咩咧？佢個雙套間設計。咁我先睇下佢個細房間先。呢個計佢第一個房間啦，中區嘅房間就冇咩講啦，擺咗1.5米嘅床咧，然之後咧做咗一排細啲嘅櫃咧係冇問題啊。咁第二個重點就係佢呢一個第一個套間嚇。咁呢個套間咧，咁平時咧我自己買樓咧，我自己都買咗一個雙套間嘅房間，我都覺得一個俾父母住，一個俾自己住。咁自己夜晚如果真係要起床要上屙夜尿嘅時候，就唔使話行出個廳堂咁樣，就真係比較方便嘅。包括父母嗰一輩又好啦，俾老人家住好啊，呢個真係好重要啊！咁睇翻呢一個套間嚟講咧，其實擺翻張1.8米嘅床冇乜問題。到時候呢邊做翻一排到頂個櫃咧，收納空間都比較十足嘅。咁如果呢一邊嘅收納空間仲唔夠情況下咧，呢個門後面咧佢都做咗一排嘅衣櫃空間亦都係比較足㗎嚇。心理亦都比較可以做翻3線櫃嚟講咧，
咁其實我覺得作為長輩嚟講咧，佢個收入空間亦都係足夠，因為唔係話特別多衫啊，而且咧外邊嘅仲可以有一間雜物房嘅情況下咧，你冬天嘅被啊呢啲比較大面積嘅棉胎啲都可以放喺外邊，就唔使去放入邊。咁呢個就係一個一個企缸嘅位置啦。咁開間咧大約都係去到1.6米左右嘅，開間去到1.6米左右，中規中矩啦。畢竟係一個細套房入邊嘅一個洗手間啦。其實平時都唔一定會用嘅，咁就睇翻自己一個選擇咯嚇。咁我哋套間出嚟咧，呢個就係我哋個公共衞生間啦。咁公共衞生間咧，啱啱咧經過我哋同事嘅發現咧，其實咧佢呢個公共衞生間個飄台咧係可以剝咗嘅。咁至於剝唔剝咧，就睇自己選擇。因為有啲朋友仔咧，佢話驚咧父母沖涼嗰時中意坐喺度，即係唔會話太攰啊。啲老人家企得太耐會攰。咁咧佢就冇剝個飄窗，佢留翻個飄窗咧俾啲父母咧，到時沖涼嗰時可以坐喺度，就唔使話太攰。萬一有問題咧都可以扶住個飄窗。包括呢個衞生間咧，基本都係交流標準嚟噶，你所見即所得嚇。咁呢個咧就係佢第3個房間啦。呢個係佢第3個房間啦。咁當然啱啱我見到呢個都係從呢度開始咧，都係一個飄台嘅位置。但係咧，因為呢個發展商咧，個飄台基本係可以全剝嘅，所以咧佢贈送到俾你空間係非常之實用嘅，亦都唔會好似其他發展商咁樣贈送到一個榻榻米一個標準，然之後仲要你做額外訂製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啦。咁樣咧會導致咧你個實際使用空間其實會比較細啊。但係呢個發展商就唔會啦，佢全部幫你做好晒。咁到時呢邊咧可以做翻一排嘅收納櫃啦，空間亦都係比較足嘅。最後咧就睇翻佢一個主人房套間嘅設計啦。咁其實呢個主人房套間咧，對於142方都係中規中矩嘅評價咧，其實都唔算話特別大咯。但係你話可唔可以接受到，都可以接受到，因為咧畢竟咧佢可以做到一個4房嘅設計啦。然之後咧而且係冇飄台嘅位置，呢個我係比較中意嘅。同埋咧佢到時候咧，如果你可以同呢個發展商一樣設計咧，左排嘅衣帽到頂嘅櫃喺呢度咧，其實收納空間都係比較足嘅。咁因為咧佢同以往嘅發展商唔同咧，就係我哋大部分嘅雜物咧係放喺我哋有一個獨立嘅雜物間啦。所以咧我哋呢冬天嘅衫褲咧，其實唔會話特別多放喺我哋呢一個衣帽間。所以其實對於呢個嚟講咧，佢衣帽間嘅設計都係比較足噶啦。萬一到時唔夠嘅情況下咧，或者係擔心即係床直接對住洗手間嘅情況下咧，喺呢一排位置咧，亦都可以做一排嘅櫃啦，可以滿足翻你一個日常嘅收入空間，其實都係 OK 嘅。咁呢個因人而異啦，睇自己中唔中意啦。最後咧就係佢享受型嘅主人房嘅套間嘅地方啦，一睇就知超大嘅一個浴缸啦。平時即係想自己享受情況下咧，提前半個鐘，我諗都要提前半個鐘啦，放定水喺度，你先可以享受到啦。浸缸又得，企缸又得，而且啲企缸位置咧比浸缸仲要大好多喎，佢要大好多喎。咁然之後咧，呢度咧仲可以係嘛，就一做埋壁龕俾你，咁收空間唔使講啦。雙星盤嘅設計啦，你刷牙佢化妝係唔影響啊嘛，係咪？男主人刷牙，女主人化妝都唔影響嘅。咁至於呢一個戶型咧，我哋今日已經睇晒啦。咁呢一個金帝發展商咧，佢除咗呢一個大面積142平方嘅戶型咧，仲有好多嘅2房啦到3房戶型，其實都係有嘅。不過因為今日時間問題咧，阿 Ben 就冇拍攝。最緊要今日拍攝嚟講咧，都係想講翻咧金帝世紀城呢一個項目咧，其實係比較合適我哋香港人居住嘅。因為點解咧？可以睇翻我啱啱第一個鏡頭即係呢個視頻開始都可以見到成個金帝世紀城佢周邊啊，包括配套其實真係超級方便啦。住喺度亦真係一個非常之高嘅一個享受啦。咁我話不囉嗦，因為咧佢呢個咧係我哋樓房單位啦，當然價錢都會貴少少嘅，大約價錢咧去到15000幾左右1平方啦。咁如果係2房同3房嘅戶型咧，大約價錢係15000蚊到14000幾蚊都有交易啦。咁我哋今日呢個節目就到此為止啦。如果有興趣，對於呢個項目有興趣嘅情況下咧，歡迎左上角聯絡阿 Ben。咁如果係想揾更加多大灣區嘅一啲合適港人居住嘅樓盤咧，繼續歡迎訂閱我頻道啦。我哋今期節目就到依家為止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